時光匆匆，闊別41年，經典即將再現。各位朋友，我係國峰。諗起1984年，羅文同我太太歐陽佩珊一齊演咗粵語舞台劇《柳毅傳書》，真係一段令人難忘嘅精彩演出。呢部戲羅文係男主角，一位善良嘅書生，叫做柳毅。咁我太太歐陽佩珊就係演裏面嘅女主角龍王三公主，係一段好人做好事，終有好報嘅浪漫故事。當年《白蛇傳》觀眾反應好好，2年後嘅《柳毅傳書》亦係掌聲不斷，因為咁樣大家更加認識到羅文嘅理想同認真。呢次仲有一班好有情義嘅朋友鼎力相助，黃霑寫劇本，顧嘉輝、鍾肇峰譜曲，吳慧萍監製，劉培基負責服裝設計，再加上羅文、歐陽佩珊、盧海鵬、吳業光、陳安瑩等人，以及排藝社嘅學員，當年演咗20場，場場都滿座嘅。為咗紀念羅文80歲冥誕，2025年9月20日起，《柳毅傳書》首演當日，羅文紀念網站將逐步連載上映，首次向大家公開呢一段珍貴影片。珍貴嘅不只係演出，更係當年台前幕後工作夥伴為咗理想嘅拼搏。現在就讓我哋一同重溫佢哋當年喺舞台上嘅追夢傳奇。